大家好，係我呢份咯。今日我想教大家玩影片嘅功能。咁今日首先就教大家點樣玩 stop motion 先啦。咁何謂 stop motion 呢？ stop motion 呢，其實即係只將一堆相片連埋咗就會形成一段影片，但係嗰段相片呢，係唔同嘅動作可以連接埋一齊嘅。即係點呢？嗱，咁如果你唔知咧，你上網查 stop motion 就知啦。咁咧有好多玩具 stop motion 啊，人嘅 stop motion 啊都有㗎。例如有個人咧隻蜘蛛咁樣。咁今日咧就首先教下大家玩具嘅stop motion 先啦。咁我用嘅玩具就有一隻元祖高達啦，啱啱買翻嚟啊，同埋一隻渣古啊。我諗呢兩隻機器人大家都應該好熟悉嘅。係啦，咁咧我想整到佢哋咁樣，例如佢開火啦，舉把聲啊，佢咁樣。咁嘅 stop motion 係點整咧？我今日咧就係要教大家呢樣嘢啦。冇錯。Stop motion 嘅人士咧就係必須要好認真嘅。咁首先諗下場地先啦，呢兩副高達嘅場地，通常機械人嘅場地都係地面或者太空。因為我呢兩樣嘢都冇，所以我揀嘅場地咧就係我張床啦。咁點樣掩飾嗰張床咧？就揾咗我張被嚟代替一塊雪地。咁機械人咧雪地打都冇問題嘅，都係地下啫嗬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咧就要盡量整平佢啦。如果要玩玩具嘅話，因為我哋咧唔整明佢咧，我哋玩具企唔穩嘅。除咗佢一個波，又點都企唔穩。你可以買個座俾佢嘅。係啦，咁樣咧就形成咗一塊雪地啦。咁整完場地咧，咁就當然係到玩具嗰部分啦。咁我將會用相機嚟幫我呢啲機械人影相嘅。咁咧，我會影一格咁樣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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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似行緊啦，就好似鬼咁行。即係咁點樣整到好似真係行咁咧？就高難度，我哋影隻腳啦，可以。咁我哋喐住上邊，咁人哋咪估唔知道係咁咯嚇。好啦，我而家影下先啊，一陣間博完俾成果你睇。好啦，而家連相都影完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要擺相入電腦裏邊，然後再將啲相拖入 Windows Live Movie Maker 裏邊啦。我用緊呢個程式，因為就最易、最簡單，就係咁簡單。好啦，咁而家時間都校好埋啦，咁我哋又整埋啲效果落去啦。咁效果就唔教啦，望小畫家整個最低級嘅效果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 show 段片出嚟啦。我啦，訂閱我啦，訂閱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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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聽唔聽清楚？係訂閱我啊！